我哋分享神嘅話語之前呢，我哋低頭祈禱先。我係慈愛天父，你係萬神之神、萬主之主，除咗你之外，再冇別神。求你首先潔淨我哋呢個聚會嘅地方，以致那惡者冇辦法打擾我哋。求你打開我哋嘅心靈，容得下你自己嘅話語。願你嘅話語喺我哋心中去掌權，喺我哋生命當中唔俾魔鬼留下任何嘅地步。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名求。今次呢係我摩西五經咧講到最後一講嘅申命記啦。咁呢個題目呢，我相信你都好少會聽，就係祝福同埋咒詛。上次我同大家講過合理同埋真理咧係唔一樣，唔好認為要合理咧先係真理先可以接受。合理係我哋人性嘅分析嘅結果嚟嘅。真理就唔同啦，真理係神所講嘅説話係真理，真理唔一定合理嘅。今日我講嘅題目呢，你聽落好似唔多合理咁，不過係神嘅話語嚟嘅。我哋唔能夠呢，樣樣都覺得嗰樣合理我先接受啦咁。如果係咁嘅時候呢，我自己就係真理㗎啦，唔得㗎。呢個世界呢，每一個人呢可以話自己係真理㗎嚇。只有一個人可以嘅啫，耶穌自己啊嘛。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耶穌講嘅説話就係真理。好快咧交代一下我今日講道個大綱。我講幾件事啫。咩叫屬靈定律咧？第二咧，我想講係神嘅咒詛，同埋最緊要一樣係我點樣除去啲咒詛咧嚇？就知道冇用㗎，你要解決佢先得㗎嘛。咁我淨係講呢三件事情嘅啫。首先我想介紹一下咧，神嘅創造咧，除咗呢個物質嘅世界之外咧，同時亦都係屬靈嘅世界嘅。物質嘅世界我哋眼見到啦，即係我哋呢個世界見到啲物質，但係亦都有見唔到嘅世界，屬靈嘅世界，例如天使啊、邪靈啊，呢啲係屬於靈嘅世界，係我哋嘅肉眼睇唔到嘅。兩個唔同嘅世界咧，又有兩套唔同嘅定律去運作嘅。我哋屬物質嘅世界咧，我有物理定律啦。我讀物理學嘅，咁嗰啲物理學嘅定律咧，就掌管我哋呢個世界。呢個係神嘅創造嘅一個部分嚟。但係屬靈嘅世界咧，佢亦都有屬靈嘅定律去運作嘅。呢個係我哋唔多熟悉嘅，因為我哋眼見唔到啊嘛。呢兩個世界係同時存在，人係活喺同時呢兩個世界嘅當中，受呢兩個世界影響，亦都同時受呢兩個世界嘅定律所影響啊！你見唔見到唔緊要，你都受佢影響㗎啦。仲有最緊要就係屬物質嘅世界呢，嗰啲現象呢，你就唔能夠用屬靈嘅定律去解釋佢嘅。調翻轉頭一樣，屬靈世界嘅定律呢，就要解釋屬靈世界嘅事㗎，就唔能夠用屬物質嘅世界嘅定律咧去解釋屬靈嘅事物㗎嘛。我舉例，我就好中意講道舉例你容易啲明。神係全知㗎，點解佢要我哋祈禱咧嚇？你有冇問呢個問題㗎？你都知道我想要乜嘢咯，求嚟做咩咧？或者你都決定俾唔俾我㗎啦？求你都多餘嘅，要我祈禱做咩喎？我以前初信耶穌，我問呢啲問題，點解救恩要用信心嚟接受啦？信耶穌一定要憑信心㗎。點解耶穌唔喺天上面落嚟俾我望一望咁上翻去咁咪得咯？咁我咪信耶穌啦，使乜要咁好似神秘秘咁要我用信心去接受嘅啫嚇？我又唔明啊。其實咧，啟示錄話俾我聽啦，天上邊咧喺佢入面掌管有本生命冊㗎嘛。神早知邊個人得救，邊個人唔得救，佢根本已經知。神係全知嘅。咁我傳福音做咩？我問你，你都明知邊個得救唔得救啊？你叫我傳福音，你真係嘥我時間啫。嗱，呢啲全部咧都係屬靈世界嘅問題嚟㗎。我哋試圖咧就用屬世界嘅叫做因果定律去解釋佢，你永遠解釋唔到㗎。因為屬靈世界係用信心嘅定律去運作去支配㗎嘛。
唔係用屬物質世界我哋呢個因果定律去支配嘅。所以你真係用我哋呢個世界嘅理由去解釋俾人聽，叫人信耶穌，你哋嘥口水嘅啫，冇用嘅。冇人因為俾我一套理論說服信耶穌嘅，嗰個人根本就唔係信耶穌，佢信緊我套理論啫嘛，佢根本就唔係咁信耶穌，呢個人都唔會重生嘅。因為信耶穌一定係憑信心嘅，因為呢個屬靈嘅定律。嗱，咩叫定律呢？我解釋先。我講今日咒詛同埋祝福之前，定律有3個特點㗎。第一，就唔會隨時間同地點改變嘅定律。第二呢，就唔會因人而異喎。呢個定律影響每一個人係一樣嘅，唔會因為你係好人啊，你係衰人啊，就對你唔同㗎，唔會㗎。第三，無論你知唔知道有某個定律呢，呢個定律都影響支配緊你㗎啦，冇關係嘅。嗱，我舉個例子就好容易明白㗎啦。我讀物理學嘅，所以我話佢一個叫做萬有引力定律呢，嚟解釋咩意思？咩叫萬有引力定律呢？你未聽過啦，可能啊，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我放手一個物件，佢咪跌落地啊？一個地球對呢個物件有個吸引力啊嘛。留意喎，唔會隨時間同地點改變嘅。我日頭放手，佢又跌落地；夜晚放手，佢又跌落地㗎啦。我喺呢間教會度放手，呢樣嘢會跌落地嘅。你返香港，你放手嗰樣物件都係跌落地㗎啦。唔會因為時間同地點咧會改變。第二咧，亦都唔會因人改變，有例外嘅喎。邊個人放手啲嘢都會跌落地。第三，無論你知唔知道有個咁嘅萬有引力定律，你都會受佢支配㗎啦。好簡單啫。如果我喺樓上2樓跳落地下跌親，會唔會因為我好人嚟嘅喎，我敬畏主嘅喎，我唔跌親㗎，我慢慢飄落嚟嘅啫咁。嗰個衰人就會跌傷嘅，會唔會呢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因為同你係咩人係冇關係㗎嘛。又或者我唔能夠投訴，我喺2樓跌落地下跌親喎，喂，咁樣對我唔公平噃。我都未讀過物理學，我唔知道咩叫萬有引力定律㗎嘛。咁你跌親我，咁你對我唔公平啫咁。你可唔可以咁樣投訴啊？唔得㗎嘛，因為無論你知唔知道咧，佢都影響緊你㗎嘛。呢個叫做定律。今日我同大家睇嘅一個屬靈嘅定律係祝福同咒詛嘅定律。神嘅創造，佢用一套定律去運作佢。屬靈有好多個屬靈嘅定律，例如佢會立約，呢啲我遲啲會講。但係我今日淨係講一個嘅屬靈嘅定律，叫做祝福同埋咒詛嘅定律。睇幾段經文，今日我睇嘅經文比較多，不過你唔使記得晒所有嘢嘅，你留意嗰啲紅色字就得㗎啦。創世記咧，開頭創世記第1章27節到28節，神照自己嘅形象去做人，就照佢形象做男做女啦，就賜福給他們，叫佢哋生養眾多等等，遍滿全地，賜福。留意神做人個目的係要賜福俾佢，做我哋佢個目的係賜福俾佢。留意呢對男女冇做乜嘢好事贏取神對佢個祝福㗎。因為神嘅心意就係要賜福俾我哋，唔需要我哋做乜嘢嘢去贏取佢嘅祝福嘅，唔使。但係當亞當同夏娃食咗個果子之後呢，神就咒詛佢哋啦。我對個女人就話啦，我增加你懷胎嘅苦楚啦，你生兒育女嘅多受苦楚，戀慕你嘅丈夫。佢對亞當就咁講啦，你食咗我叫你唔好食嘅果子呢，地就為你嘅緣故受到咒詛，你必終身勞苦先可以從地裏得吃。呢兩段嘅聖經話俾我哋聽，神佢嘅運作係祝福，通過佢嘅祝福同埋佢嘅咒詛去運作嘅，相對嘅。以往嘅人呢，佢係好明白呢個道理嘅。一段嘅民數記啊，當時以色列人咧去到
曠野嗰度咧，摩押人咧就覺得佢哋太多人啦。從埃及出嚟嗰啲民咧遍滿全地，佢就請一個先知叫做巴蘭，叫佢去咒詛嗰啲以色列民。咁我哋同佢打仗嘅時候，我咪贏佢咯咁。就神對巴蘭説：你唔可以去啊，唔可以咒詛嗰啲以色列民嘅，因為嗰啲以色列民係蒙福嘅，我祝福佢，你唔可以咒詛佢。當時嗰啲人係完全明白呢個道理嘅。你話講下啫嘛，咁話咒詛下佢，咁佢就會輸嘅咩？咁有冇道理啊？咁如果咁話好啊，咁你祝福我，我贏啦嚇。你咒詛嗰個人就輸，或者我同佢捉棋啊，咁啊我咒詛佢，佢咪輸俾我咯咁。即係講下得㗎啦咁。一陣間我同你講呢個問題啊。當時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嘅。講一個題外話，如果你睇民數記嘅時候咧，留意呢個係神對巴蘭説嚇。當民數記寫得好小心嘅。如果神係對啲以色列人或者摩西講嘢咧，佢會耶和華曉諭摩西嘅，佢會用耶和華嘅。呢個神對巴蘭説，表示巴蘭咧唔係以色列嘅先知嚟㗎，有冇搞錯？係啲第二啲宗教嘅，唔係以色列民嚟嘅，佢唔係其中一份子。即使佢唔係以色列民咧，佢嘅咒詛都有效。但屬靈嘅世界咧，神就用祝福同埋咒詛嘅定律咧去運作。神賜福俾我哋，想我哋享受佢嘅豐盛，係通過佢嘅祝福，唔需要我哋努力，唔需要靠自己修練。我侍奉得多，我奉獻得多，你咪祝福我多啲咯。唔需要，冇咁嘅必要。呢個神祝福我哋係佢心意，創世以嚟嘅心意。不過咒詛亦都係來自神嘅喎，咒詛係可以破壞祝福嘅。受咒詛嘅人咧，佢就唔能夠享受神俾佢嘅福氣。祝福同埋咒詛就好似一個無形嘅力量咁，就好似地心吸力、萬有引力咁樣，影響着我哋每一個人。你係信徒或者非信徒，或者你係真誠嘅信徒，因為掛名基督徒冇關係。你話我唔知道喎，冇關係。你話我都唔信呢啲嘢嘅。你係唔係㗎？咁冇關係。你信唔信？你知唔知？你係乜嘢人？冇關係，因為定律啊嘛。定律就係影響每一個人。好啦，而家入正題，有邊一些東西聖經話俾我哋聽係會觸發神嘅咒詛嘅咧？聖經提醒我哋避免唔好做呢啲嘢，因為呢啲東西會攞去你嘅祝福㗎。有兩樣。第一啲嘅活動，我逢係講呢啲嘢，成日有聖經嘅支持啊。申命記第11章26至到28節，看啊，我今日將祝福同埋咒詛嘅話陳明喺你面前。你如果聽耶和華嘅命令誡命咧，去遵行，去神嘅吩咐咧，就蒙福啦。但如果你唔聽耶和華嘅誡命，偏離我今日所吩咐你嘅道，去侍奉素來所不認識的神，就必受禍。你聽話祝福，唔聽話拜偶像咒詛，非常簡單，非常直接。對我哋有乜意義呢？唔好去參與拜偶像同埋拜假神嘅活動。呢啲活動，例如舉啲例嚇。呢啲祭祀活動啦，我哋中國人好多祭祀活動啊，我阿嫲啊、我爺啊嗰啲好多祭祀活動，燒香啦、祭祖啦，或者去參觀啲廟宇啊，即係我哋成日去旅行噶嘛，去旅行嗰啲導遊梗係帶你參觀啲廟㗎，係咪啊？參觀啲廟啊，叫你上香，你去鞠躬啊，唔好參與呢啲拜偶像嗰啲嘅活動。即係有啲教會，我覺得傻到咧，即係無知到咧。教會活動去南天寺啊，去食齋喎，去睇下個佛喎，或者有啲人去泰國，泰國好多去睇個四面佛啊嘛，係嘛？唔好做埋呢啲咁嘅嘢。你將你嘅生命擺喺神嘅咒詛當中，或者係有啲人掃墓，即係拜山啊，就係求啲死人保佑啊。即係唔好做埋呢啲咁嘅嘢，或者係黃大仙求籤啊之類嘅啦。我舉例嘅啫，其實好多
所有呢啲嘅活動咧唔好參與，呢啲係神所憎惡嘅嘢，將自己生命中擺喺神嘅咒詛當中。你話我唔信嘅喎，我貪得意玩下嘅啫喎咁，同你冇，你信唔信冇關係嘅。我同你講咗定律啊嘛，你信唔信，你貪唔貪得意，你認唔認真有冇關係嘅，咒詛就係咒詛。好，第二樣就係行耶和華眼中可憎嘅事。申命記第18章9至到12節呢段嘅經文咧，我前一次同你解釋得好清楚㗎啦。你對於耶和華神你所賜嘅地咧，那些國民所行可憎惡嘅事咧，你唔可以學着行。你們中間唔可以有使兒女經火，唔可以有占卜，唔可以觀兆，用法術行邪術，用迷術、交鬼行巫術、過陰㗎。我解釋晒呢啲嘢俾你聽係乜嘢啦。凡行這些事都認為係為耶和華所憎惡嘅，因為那國民行這可憎的事咧，所以耶和華神將他們喺你面前講出去。嗱，呢啲係當時嗰個世界耶和華可憎嘅事，但係今日咧未必有呢啲東西。但係今日有今日現代嗰啲㗎，我舉啲現代嘅例子，例如通靈、招魂。啲巫術、玩碟仙、有掌相啊、星座、紫微斗數啊、睇風水啊、算命，任何算命嘅活動都係耶和華所憎惡的，因為所有呢一堆嘢咧都係我嚟交鬼算命用嘅。今日用嘅方式唔同咗，但係仍然一樣個效果都係想交鬼嘅啫。喺澳洲咧，我想講多樣嘢，特別就係個鬼節啊 ，Halloween。你唔好走去人哋玩嗰啲，你又玩埋一份。呢貪時髦，呢啲係耶和華所憎惡嘅嘢嚟啊。同埋同性戀遊行，同性戀係神定罪㗎。我幾十年前有個姊妹，即係我可能佢都未重生佢走去行同性戀遊行，佢走去見識下，佢貪得意喎。你將自己擺入神嘅咒詛當中嘅啫。呢啲嘢唔應該參與，啲耶和華可憎嘅事你唔好做。第二樣嘢咧就比較爭議性啲啦。你唔聽就罷就嚇，我嘅知識同你講，唔好行嗰啲異教修練方式，可能你唔知道。第一，瑜伽係印度婆羅門嘅愛嚟修練嘅方式嚟㗎。太極係道教嘅修練方式。太極嗰個 symbol 係乜嘢？係個八卦啊嘛。異教嘅修練方式嚟㗎。個作用係同邪靈接觸啊！佢原本係同靈界接觸嘅一個方式嚟㗎。你話我唔信喎，我唔知啊，冇關係。我唔識呢啲嘢㗎。不過我有個弟兄咧，佢以前咧係非常之高道行嘅邪靈專家，即係佢淨係接觸邪靈嘅。不過佢信咗耶穌咧，就冇晒呢啲嘢啦。佢就完全將呢啲嘢解釋晒俾我聽。我唔會講太多俾你聽，我驚嚇親你。港台唔應該講咁多呢啲嘢。我想講神嘅説話啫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唔好接觸呢啲嘢，同埋打坐。呢啲全部都係佛教或者其他宗教嗰啲嘅方式咧，係倒空自己啊，接觸邪靈用㗎。又或者凝視啲蠟燭喺度默想啊。我知道有間咁嘅教會咧，澳洲雪梨咧，叫啲會眾咧喺間 hall 度熄晒啲燈，點啲蠟燭坐喺度默想。嗱，呢啲咧唔係神要我哋去默想佢話語嘅方式嚟嘅，呢個係嗰啲邪教我哋倒空自己嘅心思，讓邪靈進入自己嘅內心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所有呢啲都係一個目的，讓邪靈進入我哋嘅心入邊啫。呢個係佢嘅唯一目的。雖然佢表面上嗰個掛個招牌咧，個賣點梗係強身健體啦。撒旦呃人咧，梗係用啲方法呃你噶嘛。話到明咁，你梗係唔做啦，係咪？
唔好做呢啲嘢啦。強身健體好多方法嘅啫，你係跑下步冇事啫，唔會受咒詛嘅。你跑步係咪先？你做個 gym 冇問題㗎，何必一定要玩呢啲嘢咧？神係唔容許嘅。第三，福音粵曲。點解福音粵曲唔好咧？福音粵曲嗰啲音即 melody 啊，嗰個譜咧，其實係作曲嗰個人咧要拜過一個邪靈，嗰個叫師傅咧。佢俾佢啲靈感去寫嘅嗰個邪靈個名，我唔想講俾你聽，喺講台唔知聽我講。如果你中意知道佢個名咧，我台下講完道你問我，我話俾你聽啦嚇。你將神嘅話語擺喺一個不潔嘅器皿入邊喺度唱，呢個係對聖靈一個褻瀆嘅行為嚟嘅，係非常之嚴重嘅罪行。記得耶穌點講話？干犯人子嘅都可以得到赦免，唯獨褻瀆聖靈的唔可以得到赦免。唔好將啲流行曲，將啲唔屬於神屬世嘅東西嘅 melody 嘅音調，加啲聖經話語落去唱，唔一定係福音粵曲嘅，唔可以咁樣做，因為你將呢個世俗嘅器皿擺啲神嘅聖潔嘅話語落去啊嘛，你將聖潔嘅嘢擺喺不潔嘅東西啊嘛，你咪沾污佢咯，就等於乜嘢咧？等於將隻豬擺喺當時嘅聖殿入邊一樣，神會唔會容許啊？唔會啊！所以呢一點係好重要㗎。今日嘅基督徒非常無知嘅，佢以為咁樣咧就走去傳福音啦，唔會嘅。你只會令嗰啲聽嘅人、唱嘅人受咒詛嘅啫，佢唔會信耶穌嘅，冇可能。因為呢個係褻瀆聖靈嘅行為，係耶和華可憎惡嘅。將聖潔嘅嘢擺喺不潔嘅東西，神又點會容許呢？好簡單嘅道理啫嘛。再講一次，我唔明喎，我唔信喎，我唔接受喎，冇關係。屬靈嘅定律，祝福同咒詛嘅定律，呢個係一個咒詛嚟。第三，申命記7章25至到26節啦。他們所雕刻嘅神像，你用火焚燒，其上嘅金銀你幫我貪圖，也幫我收取，免得你因此陷入網絡。這原是耶和華你所憎惡的，可憎之物，不可帶進家裏去，不然你就成為所當滅嘅物啦，與那物一樣。你要十分厭惡，十分憎厭，因為這是當毀滅的物。唔好將啲可憎之物擺向你屋企。乜嘢叫做可憎之物呢？非常多。我舉啲例，佛像、拜過偶像嗰啲物件、啲符咒。去日本旅行呢，好多人中意買個日本風鈴翻嚟嘅，唔好擺個日本風鈴喺你屋企叮叮當當喺度，因為所有嘅日本風鈴都係祭過鬼嘅，你即係將啲鬼帶你翻屋企嘅啫。一啲邪惡或者色情嘅物件、象徵物件，例如一啲嘅紀念品、T 恤啦、畫像啦、相片啦、書籍咧，你屋企有冇本通勝啊？最好冇啦。你知道咩叫通勝啊？唔好將呢啲咁嘅書籍擺喺度，其他嘅佛教嗰啲佛經嘅你擺喺度，唔好咁樣。仲有啲玩具，細路仔玩啲玩具啦，啲飾物啦。一啲邪惡嘅音樂，知唔知邊個叫喜多郎啊？日本一個嘅作曲家，唔好聽佢嗰啲音樂，唔好將佢啲音樂擺喺屋企，因為佢嗰啲音樂係日本祭神音樂嚟嘅。紋身、郵票，我以前集郵㗎，集郵好多國家㗎嘛，逢係嗰啲泰國郵票都係佛像嚟嘅，我話抌晒佢嘅要。好多啲邪惡象徵嗰啲東西唔好擺喺屋企，同埋澳洲就係最緊要呢樣嘢咯，鬼節咯，鬼節嗰啲裝飾啊嘛 ，Halloween 啲人咪買個骷髏骨等喺屋企啊，係咪？仲有個咩啊？個南瓜係咪啊？南瓜挑咗個好似個鬼咁嘅樣，等喺屋企俾啲細路仔玩。嗱，你將呢啲嘢可憎之物帶翻你屋企啊！
等於我哋屋企受咒咗。仲有一樣呢度冇寫到，我今朝散步嗰陣諗起 Aboriginal art， 啲 Aboriginal 啊，嗰啲畫像咧，佢 Aboriginal 祭神㗎。你唔好話，我去到嗰啲參觀嗰啲 Aboriginal 嗰啲地方，我買過嗰啲咁嘅飛鏢翻嚟，嗰啲回力鏢嘛。嗰啲全部嗰啲公仔咧係祭神用㗎，唔好將佢擺喺你屋企，呢啲可憎之物嚟。你話我唔捨得抌喎，或者嗰件東西嘅好朋友送俾我㗎嘛，一番好嘢抌咗佢唔好意思啊。或者我去旅行拍照留念，買紀念品，嗰啲我咁遠地方拍張相紀念品買翻嚟嘅啫嘛。又或者我阿嫲留翻個玉佛俾我掛住辟邪㗎嘛，話呢啲咁貴重我唔捨得抌喎，咁你自己決定啦。至於我和我家咧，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。你留翻啲咒詛喺你屋企係你嘅事。呢啲東西唔值得留翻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抌咗好多。記住啦，其上嘅金銀你都唔可以貪圖，好多貴重嘅東西。我正話同你講嗰位弟兄咧，佢以前接觸邪靈，佢玩好多呢啲嘢，佢好多器具好值錢嘅，佢係抌晒佢。我都抌咗好多嘢，好多錢幣我淨係抌咗佢。即係你去外國去旅行咧，嗰啲國家啲錢幣有啲佛像喺度嘛，或者我以前集郵啲好多郵票係好貴重嘅，但係有啲佛像喺度，有啲好有紀念價值嘅。我以前去絲路旅行啊，絲綢之路咧，1983年好耐。我嗰陣唔識呢啲嘢嘅，咁啊影相啦。中國嗰啲好多廟宇噶嘛，好多我影 slide 嘅嗰種就，咁我就要將嗰啲 slide 逐張揾翻出嚟抌晒佢。耶和華可憎嘅物唔可以帶翻屋企。睇一句聖經嘅《使徒行傳》啊，神俾我哋嘅提醒。《使徒行傳》第19章19至到20節，當時咁樣，平素行邪術嘅，也有許多人把書拿來，嗰啲書係行邪術嘅書，堆在眾人面前焚燒。佢哋計算書價，便知道共有5萬塊錢。個結果係乜嘢呢？主的道大大興旺，而且得勝，就是這樣。一個受咒詛嘅人，一個受咒詛嘅社會或者地方，主嘅道唔會興旺㗎。你話我覺得呢啲嘢無傷大雅啫，放咗屋企好多年啦，或者有陣時喺我出世之前已經有啦，和平共處好多年啫，冇乜問題嘛。聖經唔係咁講，佢係會令到我哋受咒詛。神嘅祝福係乜嘢呢？當信主耶穌，你和你一家都得救，呢個係個祝福嚟。但係如果你將啲咒詛嘅物擺喺你屋企呢，你嘅家人係唔會信耶穌㗎，因為佢受咒詛，佢領受唔到呢個福氣。向人傳福音嗰陣啦，有啲知識，你去到佢屋企，全部呢堆咁嘅嘢喺度，你都唔使傳福音啦得啦，佢一定唔會信。因為呢個人嘅生命受咒詛，最好嘅方法，你係將佢帶嚟離開佢屋企，去到一個潔淨嘅地方。最好就係你自己屋企係潔淨，冇呢啲嘢嘅，咁佢信耶穌嘅機會係大啲。否則佢唔會有神嘅祝福。所以呢啲係我哋需要傳福音嘅人咧，去知道屬靈嘅定律㗎。不過我最基本就搞掂我哋自己先啦嚇，我哋自己唔好受咒詛先。一個受咒詛嘅人享受唔到神嘅福氣，即使你係真係重生，個福氣都會被咒詛所破壞嘅。揭開本聖經，神對我說話，能夠神通過佢嘅話語同我講嘢，領受佢嘅啟示，呢個係一個神俾我哋嘅福氣。如果你係一個受咒詛嘅人，你打開本聖經，你係乜嘢都睇唔到嘅，你嘅心靈係盲嘅，因為你攞唔到個祝福嘛，唔係因為你嘅智慧有乜問題。所以我哋應該檢視下自己屋企咧，有冇呢啲咁嘅嘢喺度。
我可以100%保證一定有，因為我最近咧都仲發現到，我抌得已經以為都七七八八啦，都仲有嘅原來。好啦，第4樣，敗壞嘅道德同埋行為係受咒詛。我舉例嚇，《申命記》22章第5節，婦女唔可穿戴男子所穿戴的，男人咧亦都唔可以着住佢哋嘅衣服喎，因為這樣行都是耶和華所憎惡的。佢想講乜嘢啊？同性戀。羅馬書1章26至27節更加清楚啦。因此，神任憑他們放縱可恥嘅情慾，他們的女人把純性嘅用處變為逆性嘅用處，男人也係如此啊！棄了女人純性嘅用處，欲火攻心，彼此貪戀，男和男行可羞恥嘅事，就在自己身上受這妄為當得的報應。同性戀係一個受咒詛嘅行為嚟㗎，同性戀唔係天生㗎，係邪靈引起㗎。同性戀嘅行為係必然受咒詛，千祈唔好參與呢啲東西，亦都唔可以有任何呢關於同性戀嘅東西嘅symbol擺喺你屋企嗰度，因為呢樣係受咒詛。性嘅不潔係一定受咒詛㗎。聖經係非常之嚴厲警告，希伯來書第13章第4節。我舉啲例啫。婚姻人人都當尊重，床也不可污穢，因為苟合行淫的人，神必要審判。性嘅不潔必然受咒詛。我哋一定唔能夠有婚姻以外嘅性關係㗎，一定受咒詛㗎。另外，哥羅西書3章5節，要治死你們在地上嘅肢體，就如以下呢啲東西：淫亂啦、污穢、邪情嘅惡慾、貪婪。貪婪就如拜偶像一樣，拜偶像一定受咒詛咯。唔好貪心，唔好貪婪。神俾我哋嘅嘢領受，唔好貪其他嘅東西，因為貪心係會受咒詛嘅。呢啲係敗壞道德嘅行為嚟嘅。我先個禮拜去 eBay 買嘢，買啲電腦產品10蚊嘅啫，買啲 RAM。嗰個 seller 即係賣嘢嗰個人啊，寄多咗一個包裹俾我喎。我拆開之後咧，哇，都係啲 RAM 嚟嘅，都係啲記憶體嚟嘅。不過直成100蚊嘅，佢寄多咗俾我，我冇買到，冇俾錢。我會點做啊？我可以留翻低佢嘅貪心，但係我即刻通知佢，咪你寄多咗俾我啦，我還翻俾你啊！唔好貪嗰啲唔屬於自己嘅東西。神賜俾我哋有，如果唔係我就會受到咒詛噶啦。唔好貪婪，唔屬於我哋嘅嘢唔好攞，否則係受咒詛。第5樣，咒詛嘅説話，有意或者無意，我分3方面講。第一就被咒詛啦。我舉例，呢個例子喺創世記，創世記第31章第32節，當時雅各就離開佢嘅舅父拉班離開，但係佢嘅妻子拉結咧就偷咗佢爸爸嘅神像就坐住咗喎，雅各就唔知道。咁拉班就追雅各啦，佢話：你攞咗我個神像喎，雅各唔知噶嘛。佢就咁講，佢話：至於你嘅神像咧，你在誰那裏搜出來咧，就不容誰存活。你當着我眾弟兄你認一認啊，我有乜嘢係你嘅，你咪攞翻走啦咁。雅各唔知道咧，拉結咧就偷咗個神像。嗱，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叫做拉結咧俾雅各咒詛佢，因為佢話：你邊個偷咗，我就不容佢存活啊嘛。好咯，到你哋創世記第35章第19節啦，拉結就受咗佢咒詛，拉結死啦，佢葬喺以法他嘅路旁。拉結點解會死？因為佢受佢自己丈夫去咒詛佢，因為佢真係偷咗個神像啊嘛。有效嘅喎，原來咒詛嘅説話係有效嘅。如果你係識滿足咗嗰個條件係有效。
第二啦，就咒詛人咯喎，呢個係拉結俾佢丈夫咒詛，呢個就係咒詛人。呢個就用翻巴蘭嗰個例子啦。我民數記第22章第6節，佢這民比我強盛，現在求你為我咒詛他們，或者我能得勝啦，攻打他們，趕出他們嘅地。因為我知道你為誰祝福，誰就得到祝福啦；你咒詛誰，誰就受咒詛。咁摩押人咧就請巴蘭去咒詛得以色列民。咒詛嘅説話咧係有效嘅。我哋平時又會犯呢個錯誤嘅，就咒詛人冇心嘅噃。例如咧，啲父母激氣鬧啲仔女，你身體咁孱弱，養唔大㗎啦，你都係短命㗎啦。或者你都冇出息嘅你。即係唔好講呢啲説話鬧啲細路仔，你咁樣係咒詛緊佢啊！咒詛嘅説話唔好講。第三種就叫自我咒詛，自己咒自己。我會嘅咩？會啊！我又舉一個例啊。馬太福音第27章24節，個比拉多啲人就要釘死耶穌。比拉多其實唔想釘死耶穌嘅，佢想勸嗰啲人咧唔好釘死耶穌嘅。比拉多見講多都無濟於事啦，反而生亂咧，就拿水在眾人面前洗手。嗱，比拉多明白一個非常重要嘅道理，如果佢釘死耶穌咧，佢會受咒詛嘅，因為佢殺去無辜嘅人啊嘛，屈枉正直啊！殺去無辜嘅人，佢一定受咒詛嘅。於是乎佢洗手，唔關我事，佢哋釘死啫嘛。比拉多做係啱嘅，説流這義人嘅血啊，罪不在我，你們承當吧。留意嗰啲猶太人點講啊？眾人回答説：他的血歸到我們和我們的子孫身上。嗱，呢句説話咧叫做自我咒詛。佢話嗱，殺佢呢個罪名，我自己擔當翻。於是乎，今日你發覺猶太人俾人屠殺嘅，因為佢自己咒詛自己嘛，唔係神懲罰佢，佢自己就因為佢殺死咗耶穌，將耶穌釘十字架。佢話咗呢個人流血歸到我哋同我子孫身上嘛。今日猶太人係流離失所，俾人攻打納粹黨嘅時候咧，第4次世界大戰被屠殺，因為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受咒詛噶嘛。因為我會唔會咒詛自己㗎？會。我聽到好多人咁樣講㗎。我父母都短命㗎啦，我諗我都唔會長命㗎啦。有冇聽過？我父母都係患癌症咧，我諗我患癌症死嘅機會都好大。我相信我都會癌症死嘅啫。嗱，你喺度自己咒詛你自己啊 ，work 嘅喎，真係會㗎。咁你真係你延命長啊！你真係神係祝福我哋長命，祝福我哋健康㗎嘛。你即係咒詛自己，咁你咪失去咗你嘅祝福。又或者咧，簡單啲咧，每一次感冒高峰期咧，我都實有份嘅，我實驗到啊，係咪啊？你成日都講埋呢啲咁嘅嘢，因為咒詛你自己，咁你實驗到啦，得你自己咒詛自己啊嘛。唔好講呢啲咁嘅説話，呢啲唔係貪得意嘅，呢啲係你跌入咗個祝福同咒詛嘅定律入邊啊嘛。所以聖經咧非常之嚴重警告我哋小心你把口。我哋把口咧成日都唔收。睇幾句聖經，羅馬書12章14節，逼迫你們的要給他們祝福，只要祝福，不可咒詛。咒詛嘅説話唔好出口。更加嚴重嘅警告喺雅各書第3章8至到10節，唯獨舌頭沒有人能制服，是不止息的惡物，滿了害死人的毒氣。我們用舌頭頌讚那為主為父的，又用舌頭咒詛那照着神形象被造的人，包括自己啦嚇。頌讚同埋咒詛從一個口裏出來，我的弟兄們，這是不應該的。唔好講咒詛嘅説話，唔好激氣鬧人就咒詛佢，
唔好。點解啊？睇埋最後嗰句，最後一句創世記第12章第3節係神對亞伯蘭講嘅：為你祝福嘅，我必賜福於他；那咒詛你的，我必咒詛他。地上萬族都要因你得福。一個俾神去祝福揀選嘅人，佢有個保護。一個重生嘅基督徒有個保護，就係祝福佢嘅人咧得到翻個祝福，但係咒詛佢嘅人咧，嗰個人會得翻嗰個咒詛嘅。所以好多謝陳牧師次次俾我咧喺呢度完咗崇拜喺度同你祝福，因為我得翻個福氣，即係你有我都有嘅。呢個係個定律嚟㗎。不過如果你未重生咧，就冇呢個保護啊。對唔住，呢個係俾重生嘅基督徒，因為呢個對亞伯蘭講嘅，唔係對所有人講嘅，係對神嘅子民講嘅啫。神嘅子民有神嘅保護，所以你唔使驚。我俾人咒詛點算啊？咁唔驚嘅。如果你重生咗之後唔使驚。未重生就好難講啦。即係所以最主要你自己要重生。再講多少少呢一點啦。嗰啲咒詛會引嚟邪靈嗰啲咧，如果我哋重生咗咧，就唔使驚嘅，唔使驚嘅，因為我哋入邊有聖靈啦。聖靈我哋入邊嘅比外邊都大，聖靈會保護我哋，同埋聖靈同邪靈唔能夠同時存在嘅，喺我哋入邊有聖靈喺入邊居住咧，污鬼啊嗰啲邪靈就唔能夠進入我哋，佢會影響到我，但係佢唔能夠進入我哋去佔據我，英文叫 possess 我㗎嚇，唔會嘅。但未重生就唔得嘅喎。未重生嘅人咧，邪靈可以自由出入嘅喺我哋身入邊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重生抑或唔重生，我唔知嘅。不過咁喎，邪靈一定知喎，因為如果你真係重生，邪靈入唔到你呢度。如果你未重生咧，邪靈喺你嘅生命中係自由出入嘅，佢可以。所以靈界咧就知道邊個重生抑或唔重生嘅，我啊唔知嘅，我亦都神都唔會讓我知道。所以重生係最重要。好啦，最後一點，遺傳咒詛 generation curse 呢點我哋都幾忽略下嘅。申命記第5章第9節，唔可以跪拜嗰啲像，亦都唔可以侍奉他，因為我耶和華你嘅神係忌邪的神，恨我，我必追討他的罪，自父及子，直到3、4代。愛我守我誡命嘅，我必向他發慈愛，直到千代。祝福同咒詛係會影響後代嘅，唔係淨係影響我，或者我嘅上代佢受咒詛會影響到我㗎。咁啊好不可思議喎！咁不過聖經係咁講啊，祖先嘅罪係會引發神嘅咒詛嘅，會禍及佢嘅後代。例如祖先係犯奸淫，祖先殺人，祖先係拜偶像嘅。或者咧，我哋中國人或者我喺香港嚟啦，好多時將個細路仔獻俾觀音，獻俾咩黃大仙噶嘛。你咁做埋呢啲咁嘅所為咧，嗰個後代咧就會受咒詛嘅，受咒詛佢就唔能夠接受神嘅福氣，佢好難信耶穌嘅呢啲人。所以如果你傳福音嘅時候，你了解多啲佢嘅家境先。如果佢受埋呢堆咁嘅嘢咧，你都唔使知佢信耶穌得，即係你又嘥口水嘅，因為佢受咒詛啊嘛，佢冇做過咩錯事喎，你咁唔啱啊！一人做事一人當啊，唔關我事咁，我解釋唔到，因為呢個聖經咁講啊。因為我唔知啊，我無辜嘅喎，冇乜關係咧，都受關聯嘅咧，我哋嘅祖先都係。咁一陣間我當然要解釋下點解除去呢啲咒詛啦嚇，如果有嘅點算咧？實有啦，即係我啲上一代實拜偶像噶嘛。嗱，受遺傳咒詛嘅人咧，佢嘅家庭好難信耶穌嘅，呢啲咧要處理咗先得嘅。所以其實傳福音咧，淨係走去念晒嗰啲福音嗰啲信息係冇用嘅，即係你要識得呢啲咁嘅屬靈定律先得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嘥口水嘅啫。我舉兩個例啊，《哥林多前書》第15章21節，死記是從一人而來，咁呢個當然指亞當啦。
死人復活也是因一人而來，在亞當裏眾人都死了，照樣在基督裏眾人都要復活。我哋會問一個問題：一人做事一人當啫。亞當食咗個果子啫嘛，我冇食啊，點解我要受害呢？冇啊，但係因為我係後代啊嘛，我係亞當嘅後代，我會受佢影響㗎啦。死係個咒詛嚟㗎，因為神話俾亞當聽，嗱，你吃個日子必定死啊嘛。死係個咒詛嚟㗎，係罪嘅咒詛就係死啊嘛。我哋都要面對呢個問題，人人必有一死啊，死後之後有審判。點解會咁樣啊？我冇做錯嘢噃，因為呢個叫做遺傳嘅咒詛 （generation curse）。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大衛犯奸淫啊，同拔示巴同埋殺咗佢個丈夫啊嘛，借刀殺人啊嘛。神就咁樣講啦，撒母耳記下第12章第10節同埋第14節，我節錄咗少少。你既藐視我，娶了赫人烏利亞的妻為妻，所以有兩個咒詛：第一，刀劍必不離開你家；第二，你所得的孩子必定要死。呢個神對大衛嘅咒詛。嗱，呢個係個遺傳咒詛嚟嘅，大衛嘅後代互相殘殺嘅，佢啲子孫永無寧日嘅。佢個仔咧係夭折，佢嘅後代佢嘅子孫，佢啲細路仔啱啱出世，佢冇犯過咩罪，佢冇直接犯罪嘅呢班人，係大衛留俾佢嘅咒詛嚟噶嘛，佢承受翻大衛嘅咒詛。呢個唔公平噃咁，呢個唔係公唔公平嘅問題，呢個係屬靈定律嘅問題，係會受到呢啲影響噶。好啦，最重要呢點啦，咁我點樣除去啲咒詛先得㗎？咁有個神有冇做到乜嘢東西幫我哋去除去我哋嘅咒詛嘅咧？呢點先最重要啦，係咪？咁有咗點啫？睇幾段嘅聖經，神亦都提供俾我哋一個方法嘅出路啊！即係話咗俾你聽，你冇出路，即係冇用啫。有出路。申命記21章22節到23節，好怪嘅聖經嚟嘅嚇。表面上你又唔知佢點解。人若犯該死的罪，被治死，你要將掛喺個木頭上面喎。佢嘅屍首唔可以留喺木頭上過夜，當日咧就將佢埋葬咗啦，免得玷污耶和華你所賜你為業嘅地，因為被掛嘅人喺神嘅面前係受咒詛的。嗱，記住，被掛嘅人喺神嘅面前係受咒詛的。另外一段我要睇嘅喺民數記第25章第1節到4節，當時啲以色列人咧就犯罪啊，摩押嗰啲女子咧引誘佢哋行淫，拜佢哋嘅神，拜佢哋嘅偶像，咁咪犯罪咧？拜偶像，咁點解決呢？因為佢拜偶像係受咒詛啦嘛。我睇下神點樣幫佢解決咯喎。以色列人同埋巴力毗珥聯合咧，耶和華嘅怒氣就向以色列人發作，耶和華就吩咐摩西，呢個吩咐係幫佢解決問題嘅，將百姓所有嘅族長喺我面前對着日頭懸掛，使我向以色列人所發的怒氣可以消了。佢將啲族長掛起佢喎，即死啦，即係整死咗佢啦，掛起佢。嗱，留意兩樣嘢都係掛喺個木頭上邊啊，掛起佢。如果掛起佢之後咧，佢就除去嘅咒詛啦。咩意思咧？去到加拉太書就話俾我哋聽點解。加拉太書第3章第13節，基督為我哋受咗了咒詛，就贖出我們脫離律法的咒詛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，經上就係申命記啦，凡掛在木頭上的都係被咒詛的。耶穌基督幫我哋除去嘅咒詛，就咁解。耶穌基督唔單止為我哋釘十字架承擔我嘅罪，佢喺十字架入邊亦都為我哋除去我哋嘅咒詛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接受呢？除去咒詛，好似接受赦免一樣啊！第一，即刻要停止所有嘅受到咒詛嘅活動，完全唔好做嗰啲可憎之物，抌晒佢。
第一步一定要做。第二啦，認罪，你自己嘅罪或者祖先嘅罪。如果你發覺你睇翻以斯拉記同埋尼希米記咧，嗰啲人佢認罪咧，唔單止認佢自己嘅罪嘅，佢將佢祖先啲罪都認埋噶噃。原因係乜嘢咧？佢要除去嗰個 generation curse 啊嘛，嗰個遺傳嘅咒詛。如果你知道你祖先犯過啲咩罪咧，聖靈提醒你咧，拜過偶像，你要幫佢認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個咒詛會落喺你嘅身上邊，但係你認咗就唔會嘅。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嘢幫我哋除去咗，佢幫我哋除去咒詛，但係我哋要接受先得噶嘛。如果你唔認咧，就冇辦法噶。基督被釘喺十字架係替我哋係受咗個咒詛嘅，所以佢係可以幫我哋除去個咒詛。我只要憑信心去祈禱就得啦。我接受耶穌基督除去我呢個咒詛，我停止一切呢啲活動，抌晒呢啲嘢，我認罪，主，我接受你為我除去我嘅咒詛。你嘅祈禱，憑信心去祈禱就可以啦。如果別人咒詛你呢，咁你亦都可以憑信心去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宣告。呢個我唔接受呢個咒詛，我係一個重生嘅基督徒，呢個咒詛對我冇效。你可以咁樣，你就可以防止咒詛落喺身上邊。所以我要明白一個道理，耶穌基督代替我受咒詛，所以佢一定要釘十字架嘅。耶穌唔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去死嘅。耶穌基督其實可以斬頭都得㗎。或者用第二方法，用刀吉死佢都得㗎，死咗都可以為我贖罪啫。如果耶穌基督用其他嘅方法去死咧，冇錯，佢可以為我贖罪，但係佢唔能夠除去我嘅咒詛啊嘛，因為佢冇掛喺木頭上啊。所以耶穌基督咧一定要釘十字架嘅。你睇清楚聖經嘅福音書咧，撒旦不斷去阻止耶穌上十字架嘅，你發覺？因為耶穌一上十字架咧，佢就會除去我同你嘅咒詛㗎啦。撒旦咧就唔想咁做。撒旦其實引夏娃同埋亞當進入咒詛啊嘛，佢食個果子啊嘛，佢引佢入個咒詛啫嘛。撒旦冇害夏娃同埋亞當㗎，佢只需要引佢入個咒詛入面啦，神嘅祝福就冇咗。撒旦唔需要喐手害你同我㗎，佢引我同你進入神嘅咒詛咧，佢就成功㗎啦。好簡單，唔一定犯罪嘅。時間都差唔多啦嚇，做一個總結。呢6樣嘢留心，觸發神嘅咒詛活動，敬拜偶像同埋假神嘅活動，千祈唔好參與。第二，唔好行耶和華眼中可憎嗰啲事，占卜嗰啲行為咧，一定係唔好嘅。將可憎之物放喺你屋企，唔好咁樣做。有啲咩可憎之物咧？求聖靈提醒你啦。我都係祈禱嘅啫，因為有啲嘢收咗喺屋企好耐啦，收咗唔知喺邊度啦。嗰啲嘢匿得好密㗎，撒旦收得好密嘅，你揾佢都揾唔到出嚟嘅。聖靈提醒你先揾到佢出嚟嘅啫嚇。咁你抌咗佢，係會影響你嘅。咒詛唔會攞咗你嘅永生嘅，不過奪去你嘅祝福啫。大家都想神祝福我嘅啫，係嘛？你唔想俾人神咒詛噶嘛？嗱，敗壞道德嘅行為一定唔好做，貪婪啊、性嘅行為呢啲唔可以犯嘅呢啲。同埋小心把口啦嚇，小心你講嘢，唔好咒詛人，唔好自我咒詛。就係 generation curse 祖先遺下嘅咒詛咧，我哋要留心嘅，因為呢啲同我哋冇關係，我哋可能唔知道。呢啲又要聖靈提醒嘅。咁點解平時要讀經祈禱就咁解啫嘛？即係如果你讀經祈禱，聖靈同你有溝通，聖靈就可以提醒你。如果你都平時都唔祈禱，聖靈都提唔到你。受咒詛嘅結果，記住就唔能夠享受神嘅祝福。神俾我哋有好多祝福，神嘅心意係我哋享受佢嘅福氣。但係如果我哋落入佢嘅咒詛當中咧，你享受唔到佢嘅福氣嘅。如果你今日都乜嘢都聽唔到咧，你記住呢3節申命記就啱㗎啦。申命記就11章26節到28節，
看啊！我今日就將祝福同埋咒詛嘅話都陳明喺你面前。你們若聽耶和華你神嘅誡命，就係我今日所吩咐你，你就蒙福咯。如果你唔聽耶和華你嘅誡命，偏離我今日所吩咐你嘅道啦，去侍奉素來所唔認識嘅神，就必會受禍啦。好簡單嘅道理，聽話受祝福，唔聽話受咒詛，就咁簡單啫嘛。申命記嘅講章咧，我呢度有講完啦。跟住呢2個月咧，我都非常之忙碌去第二間教會講道，咁就唔會喺大家中間咧係分享神嘅話語。早少少同大家講聲啦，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咁我哋有個祈禱結束。我哋慈愛天父，我哋知道天地都要廢去，你嘅話總唔會廢去。喺幾千年前你對以色列人嘅警告，對我哋今日仍然都有效嘅。求你賜俾我哋一個警醒同埋信服嘅靈，緊守遵行你嘅吩咐，免得受冷惡者去欺騙我哋，將你嘅咒詛加喺我哋身上，以致我哋唔能夠享受你喺創世以嚟為我哋預備好嘅祝福。我哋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名求。